即使一雙手救多少世人，推敲不到無常的運。中間跟正邪難從脈搏判斷，區分量若也為難，要救治這全心。亂世中誰是春風？自退這靈魂的痛，願跟你睡去，再做個溫柔的夢。落魄中沉默相擁，常有眼淚來作救贖。離別了，仍留下記憶都滿足。張新輪椅，張新輪椅今朝送咗嚟㗎啦！你真係好識揀啊！張新輪椅坐上去真係好舒服啊！點止啊！張新輪椅啊，仲輕便過舊嗰張好多添噃，推起上嚟都唔多使用力嘅。有咗呢張新輪椅，遲啲我想出去都好方便啫。嚟，好，杜醫師，一張輪椅算得乜嘢啊？小意思嚟嘅啫，嚇！張輪椅實在太貴重啦。唉，我袁某人一世人都怕虧欠他人。嗱，你就醫好咗我女人啦，但係你又唔收我嘅禮金喎。而家我知道李夫人不良於行，一張小小嘅輪椅就當我小小嘅心意啊！既然係咁，杜某就卻之不恭啦。好，誒，我哋唔好講咁多，你嚟飲杯，咪啲嘢凍晒嚇。杜醫師，我聽你而家係駐診喺呢個良濟贊堂，係你外父經營嘅噃。正是。咁你想唔想轉換下環境咁呢？袁大人嘅意思係，我不妨直說。而家我訓練緊一批嘅新軍，我諗假以時日，佢一定成為我哋國家嘅精鋭部隊。你醫術高明，我十分之欣賞。我好希望請你嚟天津做我軍嘅軍醫，到時我軍就無後顧之憂㗎啦。袁大人過獎啦，只可惜杜某妻子不良於行，佢嘅起居生活要杜某多加照顧。再講啦，杜某生於斯長於斯，實在唔想離鄉別井。袁大人嘅好意，杜某心領。世界上有伯樂，先至有千里馬喎。以你咁嘅人才，應該大有作為㗎，何必做一個小小嘅駐診醫師啊？袁大人見笑啦，杜某實在係冇咩大志。作為一個大夫，能夠救急扶危，令到病者藥到病除，杜某已經心滿意足㗎啦。好，我不便於強人所難。如果日後你改變主意嘅，能助我一臂之力，我袁世凱無任歡迎。啊！他來神父，你真係善心。平時贈醫師嘅不特止，今日仲將啲米糧派俾班貧苦大眾。杜大夫，你咪仲有心，經常嚟幫忙。我要代替啲貧苦大眾，多謝你就真。唔好咁講啊，太來神父。你平時借咁多西方醫術嘅書俾我睇，令到我眼界大開，係我多謝你就真。你教教我咩叫望聞問切咯？介樂，我有讚添。能夠同你交流一下中西嘅醫術，令到我日常診症都好有幫助。話時話，我有位老朋友，近日唔知點解咳得好緊要，食極止咳藥都係唔好，唔知道大夫你介唔介意幫我睇睇，俾啲意見咁咩？呢位就係上次同你講過嗰位杜大夫，呢位係老夫姓李，李先生你好。你好。李先生，除咗咳嗽之外，仲有冇發燒咁咧？我就佢一咳得多咗啦，就會發燒。
所以我一直又去退燒藥俾佢。不如我斟杯水俾李先生你飲咧。有勞。想飲凍水定係熱水啊？不如我俾晒2杯李先生，你慢慢揀。嗱，呢一杯係凍水，呢一杯係熱水。李先生係知道嘛？咳嗽有分熱咳同埋寒咳，兩者分別好大。若然用錯藥嘅話，會令到病情加重嘅。杜醫師，然之後你點知老夫係寒咳抑或熱咳咧？剛才杜某做咗一個小小嘅實驗，就係問李先生你想飲熱水定係凍水？就係李先生你發出咗一個訊息，話俾自己聽你身體裏邊好熱，好想飲一杯凍水。喺呢一種嘅情況，我哋稱之為真熱假寒。睇嚟我今日學多咗樣嘢啦。杜醫師，點先至可以為老夫治病？正所謂對症下藥，只要能夠知道病因嘅話，等陣杜某就會開一張藥方，相信李先生包保會藥到病除啊！有勞杜醫師。客氣客氣。好好用㗎雲丹，買都睇下啦，好好用㗎，大家埋嚟睇下，今日要表演嘅係心口水大石。點啊？心口水大石係咪好好睇咧？大家過嚟過嚟，我哋全人館獨門秘製嘅鐵打酒、鐵打丸，有續骨生肌、消腫去瘀嘅功效。今日係我哋全人館開張嘅大日子，買一送一大特惠，唔買都嚟睇下啦喂，過嚟啊過嚟啊！嘿，幫襯下啦，唔好走啦，喂，番爺，好冇用嘅，污糟，今日買都試下，俾個折頭你啊！哇，一對腳都斷咗，好慘喎！救唔救得翻你啊？嚟得全人館啊，梗係救得翻啦！開工啦，忍住唔好叫啊！藥，準備駁骨，繃帶，嚟，搞掂，小心啲啊嚇！我阿黃嗰對腳真係開行得啦！包保不出10日啊，行得走得，跟住走咗去添啊！哦，唔該晒你啊，唔該晒你嚇。多謝，阿黃乖，好聲行啊！嫲嫲姑姐，睇下，今日拍市啦！唉，我哋全人館啊重新開業咗成日啦，都係得隻狗走嚟幫襯，一個客都冇啊！真係難為你仲笑得出。係咪今朝啊跟心口碎大石嗰陣，嗰塊石唔夠厚，吸引唔到啲觀眾嚟啊？又會關我根事？冇人撲親跌傷啊，邊會有人嚟幫襯喎？阿娘，你咁講就好似黑心咗啲喎。唉，咁好心咪唔可以當飯食嘅咧？冇客啊！呢位老闆有咩幫到你啊？哎呀，老闆啊！見你條頸咁歪，一定係瞓禮頸咧！啊，你識貨啊，嚟揾全人館，今日新開張啊，計翻個8折俾你。你啊，梗係想我打個8折啦！但我話要收10足咧。嗱，呢度有張單，唔該你嗱嗱聲找咗佢。哇！又人參又鹿茸又燕窩，我哋幾時有入批咁名貴嘅藥材啊？呢批藥材係阿銅鐵骨之前喺我鋪頭入落嘅，到依家都未俾錢啊！喂，老闆啊，呢個銅鐵骨嘅衰人同你買嘅貨，做乜嚟同我哋收錢喎？你睇真啲啦，欠單入邊啊係銅鐵骨以你哋全人館嘅名義入嘅，亦有你哋全人館入邊嘅蓋章。我唔同你哋全人館收，我同邊個收啊？你有冇見過呢批藥材？哎呀，方唔係嗰個衰人啊，攞全人館個名啊，私吞咗呢批藥材咩？係啊，我哋同個衰人咧已經劃清界線㗎啦，佢幫你買過啲咩，唔關我哋事喎。我唔理你同個銅鐵骨有咩瓜葛，總之欠單入邊有你哋全人館個名，你哋全人館就要找數。如果你哋唔找數嘅，得報官咯。嚇，靈異啊點啊？老闆，就算係啊，你都冇理由失驚無神，真係要收錢㗎。我哋今日先開翻張做生意，邊度俾咁多錢你啊？唔好話我不近人情啦，
我就俾多幾日時間你哋。如果幾日時間之後你哋再找唔到數嘅咧，你就唔好怪我唔客氣。哎呀，死啦死啦！我哋開張咗成日啦，到而家都係醫得隻狗咁大把，我哋邊度揾咁多錢還俾人啫？我有辦法。根啊！你真係諗住要咁做啊？你諗清楚啊！嗰個俄國大力士咧，高你成2個頭咁多啊，用不如命都冇㗎。放心啦，我唔係要贏佢啊嘛，我只喺台上邊捱3分鐘咁就得噶啦。師傅教咗咁多年功夫，應該頂得住嘅，就咁決定啦。我哋全人館嘅人唔會咁易死㗎。食咗粒還魂丹先。根，頂住啊！樹娘，我依家好返好多啊，我頂得住啊！你真係好學唔學啊？可能去打擂台，而家搞到咁傷啊！你安樂啦。唉，而家一啲嘢都做唔到啊，淨係偷雞唔到蝕渣米添。其實阿根都係想幫我哋揾錢找數啫，姑姐你冇咁講佢啦。萬一冇錢還，使唔使封鋪㗎？封鋪啊，子啊！如果你今日再冇錢還，全部都要坐大牢啊！老闆啊，通融多幾日啦，我係真。你唔使扮可憐啦。總之今日你哋再找唔到條數佢咧，就一於衙門見啦！你哋果然喺度啊！你哋係想點啊？我係嚟揾你哋算賬。嚇！唔好意思啊，朱尼科夫大力士嘅中文咧就唔係咁好。其實我哋今次嚟嘅目的咧係同你哋傾生意㗎。傾生意？係啊，今朝早喺擂台上面見識到你哋全人館獨門秘製嘅還魂丹嘅神奇功效之後，翻去同我哋嘅公事大人講，公事大人好有興趣啊，仲吩咐我哋嚟同你哋大量購入還魂丹添。承蒙你哋公事大人咁睇得起，其實我哋咧都好想做到呢單大生意嘅。不過咁啊，啱啱呢位老闆話要拉人封鋪啊！傻啊真係！我正話咧就同大家開下玩笑嘅啫嚇。其實我今次專程嚟全人館咧，就諗住同你哋研究下點樣大家合作生產嗰隻還魂丹至真。係啊！哎呀，但係我哋條數仲未找喎。嘿，找數嘅嘢慢慢都唔遲啦，係咪？最緊要街外錢大家揾，再度揾到錢啦，咪喺個利錢嗰度扣翻咪得咯。嚟，我哋揾間酒家嚇，大家傾下嗰個發財大計嚇。嚟，整。原來閣下就係鼎鼎大名嘅李中堂李大人。杜某真係有眼不識泰山，失敬。唉，杜醫師言重啦。上次杜醫師為老夫斷症，老夫服咗杜醫師開嘅藥，果然藥到病除。杜醫師嘅醫術真係高明嘅。中堂大人言重啦，杜某只係依書直說嘅啫。你唔需要咁謙，其實你端正如神，非一般醫師可比。今日呢餐就當係老夫答謝杜醫師治病之恩，請。多謝，請。今日我請阿杜醫師嚟呢度，除咗答謝杜醫師治病之恩，仲有一個不情之請。我想杜醫師抽一段時間幫我一位貴人治病。唔好意思啊，杜某真係不善交際，尤其是最怕幫一啲達官貴人治病嘅。
若然當日我早知道閣下就係李中堂李大人，我真係不敢多言啊！中堂大人嘅好意，杜某心領啦。杜醫師，我呢位貴人患嘅病咧，十分奇異，可以講叫做怪病。我睇杜醫師聽咗呢位貴人嘅怪病，應該有興趣咯。請恕老夫賣個關子，只要到達目的地，杜醫師自然知道呢位貴人係邊個。中堂大人，杜醫師，杜醫師請。患有怪病呢位貴人，正係當今太后。太后呢個怪病最初出現，大約喺半個月之前。有一朝，太后一覺醒來，發現手臂同手腕都出現咗離奇嘅瘀痕。經太醫院御醫診斷，證實太后手腳皆有輕微瘀傷，情況未算嚴重，而太后嘅脈象亦無不妥之處。根據太后身邊兩位總管李蓮英同崔玉貴所言，證實太后前一晚一覺瞓到天光，期間並冇異樣。於是太醫院御醫認定太后可能喺睡夢中輾轉反側，以致不慎碰傷。誰不知幾日之後，怪事又再發生，太后嘅手腳竟然再次出現瘀傷。最離奇嘅就係，即使換過多種唔同嘅藥，過咗冇幾耐，太后嘅手腳總會再出現瘀傷，就連太醫院嘅御醫始終都揾唔到個病因。阿杜醫師啊，究竟老佛爺所患何病呢？請問太后，除咗手腳上面嘅瘀傷，可有其他嘅位置都有同樣嘅傷痕？有啊有啊，老佛爺連腳板底都有瘀傷噶。李中堂向哀家極力推薦杜醫師，佢對杜醫師嘅醫術讚不絕口。唔知杜醫師今次對哀家身體所患嘅怪病又有何解釋呢？敢問太后是否每晚都睡到天光啊？呢個當然啦，唔通哀家半夜有冇醒過我都唔知咩？係咯，究竟老佛爺所患何病啫？太后身上面嘅瘀傷其實都係一般嘅傷痕，只要塗搽藥膏就會消退噶啦。咁同一般御醫又有何分別啊？只不過此乃治標。若然要治本嘅話，首先要驅除太后宮中裏邊一股嘅邪氣，因為太后嘅怪病全因邪氣入侵所致。道宗，你好大膽，竟敢喺老佛爺面前胡言亂語！小李子，稍安毋躁。係。杜醫師，你又何以見得呢？太后，大清立國以嚟，經歷過無數嘅戰役，死傷無數，因而積存怨念，最終變成邪氣禍及太后。若要治本嘅話，首先要請得道嘅法師喺頤和園連做7日嘅法事。另外，太后要連服7日嘅湯藥，自然藥到病除嘅啦。估唔到杜醫師亦都相信亂神怪力之事。中堂大人有所不知啦，既然太后所患嘅怪病，當然係要用非常嘅方法嚟去治理啦。既然太后下咗懿旨，老夫都不便多言。你喺頤和園留宿，我會派人安排，亦都會派人通知杜醫師嘅家人。有勞中堂大人。院士大人，真係由得個姓杜嘅喺度胡作非為，連太后啊都聽信佢嘅説話，難道你叫我提出反對啊？
反正呢個姓杜嘅有咩行差踏錯，隨時都會人頭落地。我哋亦都無需枉作小人。任石庚，由今日起，你負責好好睇住呢個姓杜，有咩問題嘅，隨時向我哋匯報。係院判大人。受藥房隸屬內務府，係專條預約嘅地方。受藥房有嚴謹嘅規矩，藥方開具之後，御醫同御前太監要喺藥方上面簽名，再喺御醫同御前太監嘅監督下，先至可以去煎藥。藥煎好咗，就先由御醫同御前太監飲一啖，睇下有冇問題，冇問題先至會呈上。杜醫師啊，休怪在下多事。剛才所見杜醫師所用嘅藥，似乎啊，未請教喎。在下任石庚，太醫院嘅御醫。任御醫你好，任御醫一定係覺得杜仲剛才所開嘅藥冇咩特別啊？在下只係一時好奇，萬物見怪。任御醫言重啦，其實杜仲為太后所開嘅係一啲散瘀凌神藥，當然冇咩特別啦。關鍵係在於嚟緊呢7日嘅驅邪法事。驅邪法事，杜醫師，你唔係認真嘅話？任石庚參見遠街格格邱蘭小姐。杜醫師啊，呢位係慶親王府嘅遠街格格，呢一位係榮祿大人嘅千金邱蘭小姐。杜仲參見遠街格格邱蘭小姐。原嚟剛才咧，我哋聽到杜醫師你話老佛爺嘅寢宮有邪氣，你點知㗎？杜仲都好想聽下遠街格格同埋邱蘭小姐嘅睇法。其實啊，我哋一早就覺得老佛爺嘅寢宮有啲唔妥㗎啦。我聽樂壽堂啲宮女講，前排半夜喺樂壽堂花園見到有鬼影閃過啊！鬼影。任御醫喺宮中值班，平時就喺呢一度過夜㗎啦。係啊，我哋住得近主子，萬一主子喺半夜3更嘅時候有啲咩事，我哋都可以即刻趕過去。任御醫你都好中意寫嘢喎。我一直都有個習慣，就係將每日嘅所見所聞記低，話唔定第日告老歸田嘅時候，可以出一本回憶錄啊嘛。啊！剛才做法事嘅時候，太后、皇后同埋2位妃嬪都喺度，但係我見唔到皇上嘅。咁係因為之前嘅一場維新變法，令到太后同埋皇上不和。如今皇上仍然俾太后軟禁於瀛台思過。皇宮入邊都有烏鴉嘅。咁係因為滿洲人認為烏鴉可以帶嚟吉祥，所以喺宮中一直都有飼養烏鴉嘅習慣。哇！但係叫到咁大聲，叫到咁嘈，咪好擾人清夢咯。呢一層杜醫師你大可以放心，啲烏鴉係因為爭食，所以先至會叫個不停嘅啫。佢哋食完之後就會飛走㗎啦。杜仲，哀家命薩滿做咗法事，而哀家亦服用過你所開嘅藥，何解哀家今早醒來手腳仍然仲有瘀痕啊？稟太后，太后手腳仍然仲有瘀痕，其實係好現象，實在可喜可賀啊！哀家手腳上有瘀痕，何喜之有？杜仲提議太后在宮中連做7日法事，目的就要將匿藏喺太后體內嘅邪氣驅除。如今太后再次發現有瘀傷，
證明法事奏效，正在將體內嘅邪氣慢慢逼出。相信不到7日，太后定當痊癒啊！此話當真？道眾並無虛言，只不過為咗更加要了解太后病情嘅進展，求太后恩准道眾一睹太后嘅腳部傷痕，以便了解情況。道眾你好大膽，老佛爺嘅聖足豈能隨便表露他人？老佛爺啊，遠街聽人講過，醫病最重望聞問切，道醫師所言亦不無道理。既然老佛爺聖足不能隨意冒犯，不如就由遠街代為查看，再轉告道醫師啦。由你代為查看，又豈能傳真？道醫師，你睇啦。院內上至老佛爺、皇后、貴妃，下至宮女、嬤嬤，全部要丟棄嘅破舊衣服都會送嚟內務府呢度等候下人清理嘅。係咧，道醫師啊，你咁急要我帶你嚟呢度，究竟你要揾啲咩啊？請格格稍安毋躁。任如意，麻煩你幫我揾一揾太后之前有冇丟棄過一啲嘅舊物，物上面應該印有一個壽字嘅。哇！你咁都記得嘅？道仲有一個長處就係凡係見過嘢都要過目不忘嘅。揾到啊！係咪呢一箱啊？點解對物有咁多污跡嘅？睇嚟呢啲係烏鴉嘅糞便同埋飼料嚟嘅。但係老佛爺一向都有潔癖，冇理由對物會咁污糟噶喎。我哋大家去睇下，自然一清二楚啦。任如意，你記唔記得太后手腳上面嘅古怪瘀傷喺幾時發現？我記得好清楚，太后第一次出現呢個怪病係8月13嘅夜晚。哇！你咁都記得嘅？記性好係下官唯一嘅強項。咁喺嗰一日，任如意有啲咩特別印象？8月13係太后下令處決六君子嘅日子。嚇！莫非老佛爺個怪病真係同六君子嘅鬼魂有關？格格何出此言？喺宮中有個傳言，就係話喺六君子處決之前，佢曾經向老佛爺施以壓聖之術啊，而且仲偷偷地揾人將落咗毒咒嘅壓聖布偶藏喺宮中，搞到宮中人心惶惶。之後仲傳到去老佛爺度添啊！有啲咁嘅事？本格格仲知道另一個傳言，就係喺六君子處決之時，宮中好多人都聽到烏鴉嘅淒厲叫聲。有個嬤嬤一時多嘴，話唔知係咪六君子嘅鬼魂作祟。事後俾老佛爺知道咗啊，嬲到將個嬤嬤捉咗去掌嘴，跟住仲逐咗出宮添。毒醫師啊，你叫我哋半夜嚟到老佛爺寢宮外面，究竟所為何事啫？俾啲耐性啦，好快就有好戲上演。點解今晚冇烏鴉叫聲嘅？本格格經已依照道醫師所言，命人喺索倫崗頂放滿飼料，吸引附近嘅烏鴉飛嚟爭食噶咯喎。會唔會係因為飼料太少，吸引唔到啲烏鴉咧？唔好等啦，我哋一齊扮烏鴉叫啦！我哋。點解會咁㗎？我
見太后嘅形神似係同僵屍相近。姜你個頭啊！膽敢話老佛爺似僵屍，更話似鬼上身多啲啊！太后並唔係鬼上身，太后患咗夢行症。夢行症？咁老佛爺要行去邊啊？想知道一齊睇咪知。老佛爺夢行嚟呢度做咩啊？杜醫師啊，老佛爺究竟發生咩事啊？想知道太后發生咩事？就由道眾初次見到太后當日講嘅。道眾留意到太后身上瘀傷遍及手腳，但係太后臥室之內地板平滑，而且鋪有地氈，絕無硬物傷太后腳板底之理。道眾更加發現太后手臂上面嘅瘀傷，竟然跟神壇上凸起嘅圖案極其相似。杜醫師嘅意思係太后手臂上嘅瘀傷，好可能係因為撞到神壇櫃所致嘅。但係李蓮英同崔玉貴佢哋一直堅稱老佛爺晚晚都一覺瞓到天亮嘅喎。哦，莫非佢哋全心講大話？道眾幾乎可以肯定，太后唔單止落過床，亦曾經離開過寢宮，只係太后唔知情啫。咁既然杜醫師你有咁嘅推斷嘅話，點解唔照直講出嚟，反而叫太后叫薩滿做法事去辟邪驅鬼咧？道眾只係推斷，並無真憑實據。若然兩位公公話冇咁嘅事，道眾亦無可奈何，所以就邀請薩滿做7日法事，以爭取時間查明真相。道眾檢查過太后雙腳，發現太后左腳足踝位置上面有新近刮傷嘅痕跡，但係太后所穿嘅襪竟然完整無缺，而且潔白如新，咁好明顯係有人刻意替太后換過。果然喺內務府嘅雜物房揾到屬於太后嘅一雙舊襪，襪上面唔單止勾爛咗，而且仲沾有唔少雀糞同飼料嘅殘渣污跡。而太后襪子上面嘅污跡，正正同索倫岡所在地上嘅雀糞同飼料殘渣完全吻合，所以杜某相信太后曾經係去過嗰度。但係即使老佛爺有夢行症，咁同啲烏鴉有咩關係啊？咁就全靠格格講出宮中嘅傳說啦。當日六君子曾經用壓勝之術向太后落個詛咒，六君子被處斬當日，天上有烏鴉亂叫，於是就有傳言指啲烏鴉其實就係六君子嘅冤魂化身。再加上任御醫可以證實，太后初次病發正係六君子被處斬當晚，所以道眾就推斷太后嘅病發同此等謠言有莫大關係。咁我明白啦，唔怪得知杜醫師你叫我哋扮烏鴉叫啦，我而家明白。所以杜某可以肯定，烏鴉嘅叫聲就係引致太后夢行症嘅觸發點啦。之但係點解李公公同埋崔公公佢哋又要隱瞞太后有夢行症一事呢？本格格就知咧，老佛爺一向最愛面子噶嘛。若然俾人知道佢因為驚怕六君子嘅詛咒傳言而病發，咁豈不是好丟架？李蓮英同崔玉貴侍候老佛爺咁多年，試問又點會唔了解老佛爺嘅脾性啊？原來兩位公公係因為護主心切啫。兩位公公唔想將太后嘅醜事傳開，但係任御醫又一字不漏咁記錄落嚟，你唔怕會觸怒太后嘅咩？哎呀，用石根，睇嚟你為官之道仲有排學啊！如果我哋唔可以將呢件事張揚開去，亦都唔可以驚動太后嘅話，咁要醫好太后嘅夢行症，豈不是難過登天？係有難度，但係又唔係冇可能嘅。而家我哋首先嘅辦法就係點樣可以令到啲烏鴉夜晚唔好喺度亂咁叫。冇問題，一於交俾本格格。除此之外，仲有一個重要嘅任務要格格你幫忙，咁呢件事先至可以完成啊！
太后今日嘅氣色睇嚟相當唔錯啊！道眾，出嚟花園度行下，對哀家嘅病情真係咁有幫助咩？回太后7日法事已經做完啦，太后同埋宮中嘅邪氣盡皆一掃而空。趁呢個機會出嚟吸收下新鮮嘅空氣，對太后嘅鳳體絕對有百利而無一害嘅。頤和園乃係風水寶地，相信老佛爺以後定必萬事如意，壽與天齊。遠介，你把口越嚟越乖巧啦，睇怕連樹上嘅雀仔都俾你氹咗落嚟。唉，邊度係啊，老佛爺？只可惜啊，小王子淨係肯俾幼蘭抱，唔肯俾遠介抱。點會呢？睇怕你抱唔慣啫。幼蘭，俾小王子遠介抱下。係嘅，老佛爺。冇啲啊！小王子，小王子啊，小王子！咦，小王子做乜對住咗假石生係咁吠嘅？小王子啊！老佛爺啊，入邊咧好似仲有啲嘢喎。咩事啊？哦，冇事啊。攞過嚟俾哀家睇。老佛爺啊，你都係唔好睇好啦。道眾，攞過嚟俾哀家睇。係太后。邊個咁大逆不道，竟敢阻咒老佛爺？崔玉貴，快啲攞燒咗佢！係。老佛爺，係遠街唔好，多手掘出不祥之物，求老佛爺賜罪。你係無心之失，何罪之有呢？起身啦！謝老佛爺。有罪嘅應該係斗膽向太后落下詛咒之人。幸好太后萬福，發現到呢個公仔，只要將呢個公仔燒成灰燼，所有詛咒自然化為烏有啦。道眾，如今你可以講俾哀家知，哀家到底所患何病啊？太后鳳體嘅無名瘀傷，乃係邪氣積聚所致啊！道眾，難道你以為哀家真係會相信此等怪力亂神嘅無稽之談咩？世事無奇不有，信則有，不信則無，視乎太后如何選擇啫。剛剛完成咗7日法事，咁啱喺花園嘅假石山嗰處發現壓勝布偶，此事未免過於巧合。是否巧合並不重要，最重要就係壓勝布偶已經化為灰燼，太后從此心無雜念，自然藥到病除啦。李中堂果然冇睇錯人，道眾。你不愧為一代名醫，你唔單止識醫一般嘅病，你仲連心病都識得醫。今次你醫好咗哀家，哀家一定唔會代薄你。你想要咩賞賜，即管開聲。道眾離家多日，當下最想嘅就係能夠早日回家與妻子共聚。如蒙太后賞賜，能夠有馬車送道眾回家，咁啊實在感激不盡啦。想唔到道眾係一個關心妻子嘅好夫君。金銀財帛有用盡之日，佳肴美酒亦有散席之時，唯有親情至可以長留心中嘅。有勞王阿爸親自送嚟，睇嚟呢一瓶藥都相當之貴重。皇上龍體迷和已經有一段日子，剛巧英國公使送嚟一種新藥，係叫做老佛爺叫維生素。聞說呢種新藥維生素係令人強身健體、固本培元，皇上不妨試試。身體不適，尚可靠維生素改善體質。
但係國家有病，就未必能夠對症下藥。皇上出此言，豈不是質疑哀家當日處斬六君子有所不當？六君子背住朕，密謀向皇阿爸不利，皇阿爸要懲處佢哋，朕無話可說。朕要推行新政，但係處事不周，令到朝野不滿。皇阿爸要朕長居於瀛台，韜光養晦，朕都明白。但係皇阿爸你要軟禁珍妃於北三所，朕就無法理解。哦，原來就係為咗個小賤人，嗰個小賤人迷惑皇上，處處同哀家作對。哀家只係要佢閉門思過，並冇將佢貶為庶民，已經係仁至義盡啦。珍妃做每一件事都係為咗大清嘅福祉，敢問何罪之有？難道我唔係為咗大清福祉咩？皇上4歲登基，哀家一直睇住皇上長大，讀書、娶妻、親政。試問我邊一樣唔係為咗皇上着想？如今皇上竟然怪責哀家，實在令哀家大失所望。如果皇上繼續聽從嗰個小賤人嘅讒言，執迷不悟，就休怪哀家不近人情。人嚟，駕，擺駕回宮。老佛爺起駕。當心中有情，誰還懼怕冷酷槍聲？時代在混濁，有最純真笑聲。亂世中誰是春風？自退這靈魂的空，願跟你睡去，再做個溫柔的夢。落魄中沉默相擁，常有眼淚來作救贖。離別了，仍留下記憶都滿足，仍然一生滿足。亂世中人事匆匆，常有舊藥能找到，或只會是你嬌寫發心靈悸動。暴雨中沉默相擁，常有